大家好，又係到賢者屋介紹水晶嘅時間啦。咁今日呢條咧綠幽靈嚟嘅，咁之前我哋都介紹過噶啦。咁但係咧，點解要再強調咁介紹下咧？因為呢種咧就係天然色嘅綠幽靈嚟嘅。咁市面上嚟講啦，都真係幾多入咗色噶啦。因為綠幽靈嘅礦咧都比較少噶啦，而家嚟講係啦，所以市面上會多咗少少加色嗰種嘅綠幽靈啦。咁而冇加色嘅綠幽靈，你睇到啦，嗰啲色比較天然色嘅，比較柔和些少嘅，唔會話特別刺眼啊，唔會話好鮮豔啊嗰種顏色嘅。就算佢最鮮豔嚟講咧，揾俾大家望一望先，都係好似嗱，我哋望一望先，嗱，真係最鮮豔噶啦，都唔會話特別刺眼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咁綠幽靈有咩功效咧？主要咧佢就係幫助一啲創業人士啦，會比較適合多啲嘅，因為佢比較主張嗰種正財運咧係多勞多得嗰種嚟嘅，係啦，咁會幫你招埋貴人啦，增強下事業運啊咁樣嘅，同埋幫你抵擋下啲外界嘅干擾啦，外界嘅能量啊、磁場干擾咁樣嘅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哋又度一度呢條嘅 size 大概幾多先？大概就10M 到啦，係啦，10.2嘅。咁呢個 size 都係比較舒服嘅戴上手，男女士都可以戴嘅。所以你見咧戴上手之後咧，唔會話特別大粒突出咁樣嘅，比較舒服嘅呢種 size，係啦，戴上手仲靚啲添。除翻落嚟啦，嗱，除翻落嚟個晶體就好靚嘅，嗱，好啦，中意呢條片嘅，去 like 同 share 俾朋友啦。咁如果想跟得貼啲嘅，可以 subscribe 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嘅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